大家好，我係陳子謙律師。今日想同大家講下，琴日發生咗一單喺巴士上面 MMA 大格鬥嘅事件。咁究竟喺巴士上面打交又該當何罪？犯咗咩例呢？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呢？我都會同大家一一分析嘅。好，我哋立即開始。咁話說呢，琴日呢喺一部龍運巴士就發生一個 MMA 大混戰事件，係啦。MMA 呢即係 Mixed Martial Art， 即係混合格鬥啊，係一個好潮嘅、好新嘅格鬥方式嚟嘅，係啦。揾太地沙喺度打呢咁樣嘅嗰隻嘅，我都幾中意睇嘅。其實講真，話說啦，有網民喺 Facebook 發帖呢，就話有一部呢由荃灣去東涌嘅 E31線嘅龍運巴士呢，喺上面目擊到一名戴口罩嘅老翁喺車上面，懷疑因為咳咗兩聲，就引起呢隔離乘客嘅不滿，就繼而就口角即係鬧交啦。之後竟然就大打出手喎。一對男女分別用手捉住個阿伯嘅腳，連環揮拳施襲，而另外一個呢攞住拐杖嘅老婦呢，亦都呢用支拐杖嚟打個老翁添。哇，出埋武器添喎嚇！呢個係都犀利，拐杖都可以做武器嗱，咁就得啦。我琴日都講過啦，大家乜嘢係為之攻擊性武器呢？即係拐杖呢，就係要嚟普通幫婆婆公公行路嘅啫，係咪？咁但係當你拐杖嚟打人呢，咁就即刻變成攻擊性武器噶啦。或者你可以遮啦，遮都可以係嘅。咁上載條片嘅網民就話喺琴日大概1:40呢，由荃灣愉景新城搭 E31線巴士去東涌。咁巴士呢駛入青衣區前面嘅時候呢，坐喺太平門旁邊嘅老翁呢，阿伯就突然間咳咗兩聲，即刻呢就引起隔離位嘅男女乘客不滿啦。咁雙方就鬧交，之後大打出手。根據上載咗條片嘅顯示呢，長髮女子不停用雙手打向老翁嘅頭、面同埋個身體。個口罩阿伯呢亦都有還擊嘅。咁佢戴佢嘅墨鏡同埋一隻相信係佢嘅鞋呢，就打到飛咗出嚟添。咁呢揸住拐杖嘅老婦呢，又多次用拐杖嚟打個阿伯。咁另外一個呢，白頭髮嘅男人呢，就竟然伸隻手呢撳住個老翁口罩阿伯嘅腳咁樣。跟住呢，車上面乘客呢都機靈，就話喂，報警啦咁樣。咁亦都有人試過係制止呢個打鬥嘅，就話你哋唔好咁啦咁講，收手啦咁講。咁巴士車長呢，其後就停車就走去車尾了解事件，咁條片就完咗啦。我想再講多次，我呼籲各位，人哋都戴咗口罩啦，咳兩聲真係唔使鬧人嘅。講真，大家呢，香港係需要一個和諧啲嘅環境，即係好似以前個巴士阿叔咁講，你有壓力，我都有壓力，咁大家係嘛？唔使咁樣鬧人呢嚟舒緩大家嘅壓力嘅，大家可以講真心平氣和，大家互諒互讓，咁咪就可以係嘛？和氣生財啊嘛，講真就咁情況。如果你成日都打交鬧人財神見到你都走啦咁樣情況，呢個係我啲前輩教我嘅咁樣。好，咁呢個道德上呢，就分析到呢度啦。咁究竟法律上又點呢？咁講，其實我成日都講咗好多次，呢個係一定係普通襲擊罪啦，咁嘅意思。咁判囚呢，就可以去到1年嘅。但係如果係施襲令到他人受傷呢，個刑罰就會重好多咯，就會變咗最高3就係3年噶啦。咁受傷當然啦，呢個阿伯有冇受傷呢？我相信呢係絕對有受傷嘅呢個阿伯。咁另外呢，亦都係個問題就係話，佢有冇精神上創傷呢？精神上創傷都計嘅喎。咁當然啦，呢個阿伯可唔可以話係自衛還擊呢？都可以咁講嘅，我覺得。佢真係俾人打先啊嘛，咁你打我，梗係要係咪擋住咗話還手啦？咁佢甚至呢個口罩阿伯係俾人打到連個墨鏡個鞋都飛埋出嚟嘅，咁都幾嚴重。同埋我覺得真係好唔道德，就係點解要圍毆一個阿伯呢？又撳住佢對腳，又各樣那樣，實在係好有問題。咁但係啦，呢樣嘢算唔算係公眾地方打鬥呢？咁我哋睇下條例啦，我哋有咁根據香港法例第245章公安條例裏邊嘅第25條呢，喺公眾地方參與非法打鬥呢，
都係刑事罪行嚟嘅。我之前都講過噶啦。咁公眾地方又係乜嘢呢？咁講街上面公眾地方啦，咁但係唔止嘅喎，就係指啊嗱，法例有規定㗎嚇，就係乜嘢呢？就係話任何喺特定時間內，公眾人士或任何一類公眾人士可以以付費或其他方式有權進入或獲准進入嘅地方。記住啦，係付費方式都得喎。咁巴士要俾錢上車啦，都係。即係講真，譬如你泳池算唔算啊？付費 OK 嘅，你球場算唔算都算。總之就係話，任何你唔止街嘅，你付費地方都得。即係話你譬如話會所得唔得啊？假設你喺一個會所打得唔得啊？都算嘅喎，都係公眾地方喎。都係付費啊嘛，可以咁講啦。咁啊咩叫私人地方呢？我諗如果私人地方其實就係即係如果你話自己間屋咁啊，私人地方啦，應該大概係咁界定啦。各位網民啊，覺得我有冇錯呢？如果有錯，覺得唔係咁睇法，都可以留言喺下面指正嘅。係啦，大家可以研究下呢個問題，因為都幾闊嘅一個講義嚟講。嗱，咁有啲網友會問啦，咁咪就有另外一個老翁咧，就撳住口罩阿伯嘅一對腳嘅，咁啊算唔算係傷害佢呢？我覺得咧，其實都算嘅喎，因為佢係協助其他人施襲者打佢啊嘛。咁撳住佢隻腳，即係等佢唔可以還擊或者撳住佢俾人打啦。咁就算唔係襲擊導致他人身體傷害，都係普通襲擊罪㗎啦，呢個都算嘅。因為普通襲擊罪咧，之前我都講過啊，係唔需要話真係掂到對方噶嘛，只要你揮拳作狀打佢都算嘅，令到人哋驚都算嘅，可以咁講，係啦，有個意圖都算嘅。咁呢個何況呢個老翁係撳住呢個口罩阿伯嘅腳，咁啊絕對係啦。咁呢個咧都要拉翻差館噶啦。好啦，咁今日咧呢單巴士 MMA 案咧，我就同大家分析到呢度。咁大家覺得個口罩阿伯係咪好慘咧？我個人覺得佢係好慘啦，咳兩聲已經戴住口罩都俾人鬧，係嘛？咁嘅意思。實在咧，我都再呼籲一次啦，大家真係有啲同理心，係嘛？香港人應該有同理心，互助互諒咁先得嘅。係咁，大家網民對呢個打鬥啊、襲擊啊有咩意見呢？有咩唔明嘅地方呢？都可以一一留言喺下面問我，或者話同我商討嘅，我都會一一解答。咁最後啦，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條片，覺得呢條片幫到手，我嘅法律知識同埋時事分析係有用嘅話呢，同埋想繼續逢1至5呢都收到我嘅更新呢，就希望大家可以 CLS、comment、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頻道。我係會逢星期1至5每日一片更新嘅，除咗係星期6日同埋公共假期之外。好，多謝大家。